幫埋單，多謝20蚊啦，多謝晒。妹妹，想食咩粥啊？隨便坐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頭先出嚟唔記得帶銀包。嚟粥到，唔緊要喎。呢餐咧就我請，咁下次你咪會翻嚟幫襯我咯。多謝老闆。冇客氣。妹妹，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覺得老闆你好好人啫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啊！我同你3唔識7，你見我咁慘就肯送碗粥俾我食，但係我媽就唔同咧，日日都淨係識得鬧我，管住我。我真係唔明點解連一個陌生人都對我咁好嘅時候，我媽竟然咁對我。妹妹，你諗下，我請你食碗粥，你已經咁感激我，但係你媽咪煮咗10幾年飯俾你食，點解你唔會感激佢咧？佢管你都係關心你啫。好啦，食埋碗粥好，翻屋企啦。快啲翻嚟食飯啦，啱啱煮好飯啦。今晚有冇我最中意食嘅瑞士雞翼啊？梗係有啦。